紅色13號偷波，咪23，紅色23。7號，白色24波波。邊度嘛？白色24，白色24。66 turnover， 白色16，白色16抽波，23係嘛？應該係啦，23，紅色23。睇落嚟啦。23黃州係嘛？6號收波，邊個收嘛？睇到。白色91入波啊，2分。3秒進攻，3秒。紅色7號3分炒，白色91號防守籃板。紅色timeout，6號，白色6號2分炒。timeout， 白色23罰，白色20號3罰。24、23、10號2分炒，10號2分炒啊，6號籃板。繼續。24啊，23，10號偷波，白色91 2分啊。白色換人。8秒進攻，7號，3秒，91 3分炒，白色20防守籃板，6號，喂，
16。8秒進攻。不如。冇人。5飯啊邊方面？紅色蓋啊！紅色嗰度，紅色嗰度。紅色添咗3次。白色20。16。紅色24。紅色添翻4次。24。後面嗰陣。20。23。偷波，紅色23偷波。白色20偷跑。8秒進攻。3秒。白色9號打手。白色9號3罰。白色9號3罰。7號啊8秒進攻。進攻時間剩5秒。紅色24兩分炒，白色24，白色20防守籃板，白色91兩分炒。時間剩2分30秒。24。91。8秒進攻。白色9號。白色9號4罰。應該3次。咁就講4次。913分炒。白色20防守籃板。睇幾多號啊？你紅色做兩個，唔係得而家暫停，紅色應該暫停。2分鐘之內。好，一時啱呢個係邊個犯規啊？睇唔到24。邊方門啊 ？OK。啱啱門定咩？啱啱門即係唔係天高喎？而家兩球。啱啱門就唔係兩球喎，定係已經第5個啦？第5個。管就係滿咗啦，唔係啱啱滿，啱啱滿係第4個。哦。你話定？
24三分炒，白色20防守係嘛？白色20係白色20防守係嘛？24三分炒，紅色23最高籃板2分炒，紅色23最高籃板2分再炒，2分再炒。跟住紅色99最高籃板2分再炒。8秒進攻23 2分炒。23 2分入。時間剩1分鐘。睇緊啲啊！16 9號。8秒進攻。應該係24。20啊，20。白色有幾多球？幾多個？兩個。下一個。依家係一個 OK 好。依家下一個。下一個。仲有冇？哦有。時間剩20秒。高嘅。下一個係嘛？下一個，白色。下一個。唔係啊，OK。幾多號碼？你幾多號啊？見唔到，我7幾多犯規啊？係連time out㗎。抹咗 time out 先。冇晒啦，咁係而家。唔係啊，但係你嗰度有話係啊，24 3球。即係天花門。紅色24天花門。跟住紅色24天花門。紅色買 time out。紅色唔買啊而家。唔係。白色入咗。唔入。都炒。23攞波，23防守係嘛10秒。？24三分炒啊！有啊，仲有一個，最後一個。佢哋冇啦而家冇啦佢哋拋。你哋開。即係紅色冇咗咪得，紅色冇咗咪得。幾好啊！得翻一個暫停。OK。時間剩6.7秒。咁啊白色個喎。頭先話先。唔係頭先話先。紅色人啦。頭先23。
3分啊，炒。